呢隻戒指係阿爸攞俾我，我一直都戴起身。佢唔係好靚，又冇貴，我希望你中意佢。我想向你求婚，嫁俾我。點啊？好甜喎，阿爸。唔怪呢排咁精神啦，你睇下你個老鼠仔出翻嚟啦。阿爸有 keep 㗎，咪但係你結婚嗰日，阿爸點能夠着件靚嘅踢死兔帶你出場啊嚇？點解無啦啦講起結婚嘅？係啦，幾時帶個男朋友翻嚟見我先？唔使講啦，你戒指已經出賣咗你啦嚇，追求定結離，男朋友同你求咗婚啊？盛況嘅害到我計唔望牙血，累到我一無所有。開始我咁隻戒指咧，我喺工場嗰度自己整嘅。戒指嘅男朋友送㗎啦，係嘛？啊，次次講起男朋友咧，都神神秘秘。